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Kiss Can 做手工，按讚、按訂閱同埋追蹤我哋。OK， 今日感恩節咧又就嚟到啦，為咗多謝大家對我哋嘅支持，我整咗一張卡片，想要送俾大家。嗱，我呢一張卡片咧暗藏玄機㗎，嚟拎起佢，跟住彈一下或者揈一下，冇問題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開始。我哋要用到嘅材料同埋工具有 A4 紙、馬卡筆、訂書機、膠剪同埋顏色筆。準備一張 A4 紙，對摺2次，剪出一個長方形。根據卡片嘅大細，剪出2個梯形，備用。喺紙上面畫上線條圖，剪低圖案，將梯形固定到卡紙嘅兩側，反轉，喺底紙上面畫上自己鍾意嘅圖案。最後裝飾卡面，完成。係啊，而且咧，無論幾時都好啦，手工卡片咧，永遠都係一個非常好嘅小禮物。大家記得學起身，跟住送俾重要嘅人啦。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，下星期5準時6點 Kiss Can 見，拜拜。